咁我今日咧要用蔡翔我嘅同學啦，俾咗我嘅3個 load out，咁我只要用個3個 load out其中贏2鋪咧，咁我就可以攞佢嘅零食啦。咁第一個就係 Ball Daggers Fist 同 Grenade Bro， 超差嘅組合。好彩而家係對個17咧啫，嘻嘻。Grenade Boost 1、2、3 ，Oh my god！ 佢係 auto 嘅，唔記得咗講，所以佢應該好緊嘅。咦？哦，慘！哦，不過我唔記得咗講啦。如果我輸嘅話，係到我俾零食佢啊。呢啲都係可以 double jump，其他都冇好處嘅。Oh my god！Oh my god！我有機會輸啊！真係，我哋個17咧都有機會輸，搞錯。係 ，Bro， 我得返30血咋？如果我冇估錯嘅話，佢而家係仲有150血。Bro is toxic。我唔係講呢個對手係 toxic，我係講我個同學蔡翔 toxic 啊！俾啲咁差嘅組合我。咦 ，hello？ 呢鋪我話唔定一定輸。我好憎喺 arena 噶，如果你冇記錯嘅話，喺我上段 video 我都係喺 arena 輸。我好憎 arena。我今次要做個唔係講呢個 boss， 用 grenade 打佢。3、2、1 ，OK 掉。Bro， 一下都冇中，75都冇中。咁我嘅目標咧就係企好近啦，跟住就用拳頭打佢。繼續 ，yes！ 拳頭大王我係，玩下笑啫。我拳頭好渣嘅，係因為呢個人渣唔識喐，所以我先贏到啫。再嚟多個 grenade，bro 又冇中嘅，究竟佢平時喺邊㗎？如果喺呢個時候唔中嘅話 ，bro 佢想用手槍。咦，奇怪啦，點解唔中嘅 ？Bro yes 60血。Bro auto 啊佢 auto 我好憎，因為我而家呢個基本上冇得用 auto 㗎。你得 yes， 我得返7血咋，好幸運啊真係。哦，我真係唔知點解我平時個炸彈做唔到佢，總之而家唔好用炸彈住就啱啦。睇下先，佢喺邊啊？咦，中全唔喺度。yes 炸彈！哎呀，奇怪，佢啱啱仲喺嗰度。Bro toxic。Bro yes 贏咗，好彩我係對個17咧啫，嘻嘻。好啦，我用翻個 grenade boost， 竟然都揾唔到佢，嘣跟住嘣跟住嘣，哎呀黐線，完全 miss 咗嗰下。等陣，我仲以為會中到添，搞錯啊！如果用 default 都會好過呢個啦。俾我中下先。Bro，Oh my god！ 好想轉下又唔想要呢個。OK，試下用煲先，因為我成程都冇試過用。咦，人都唔喺嗰度，我點解會射出？不合理。60 ，Bro， 我由1咧去到而家冇試過輸俾個17咧咯，希望今次都唔好輸啦。咦，我發覺手榴彈未用過喎，掉，我又唔中。呢個17咧究竟係點嘅？點解咁中意俾手榴彈嘅？又唔中。Bro， 佢喺邊啊
bro。哦，no，佢 auto 嚟㗎。唔緊要，下個 loadout 會好好多嘅，因為係我最中意用嘅 sniper。人呢？哦，嗰度見到。啊！又唔中，點解我講啲咁渣嘅，定係佢避開咋？我寧願輸呢鋪啦，俾佢殺死算。太煩啦！呢個loadout。唔知點解 iPad 就算有 auto digest 都係渣嘅。你算唔中？等陣而家好似我隻機喎，啱啱。嘿，嘿，再嚟20。死！我就算不定係咁double jump都冇用啦，講真。你應該都開少血嘅咋，但係個問題係我仲少血過佢。哦，話講佢得返10血，下個 loadout 會好多嘅，就信我啦。咁今次嘅 loadout 係我最中意嘅係 sniper， 雖然 desert 我唔中意啦 ，desert freeze 同埋 grenade。除咗 sniper 之外，其他都係好普通嘅，但係有 sniper 已經夠啦，唔該晒。咦，同埋我發覺可以 double jump 好多時，1、2都可以 double jump。我睇先，人喺邊 ？Sniper，yes！ 佢會覺得我好似 hacker 咁樣，因為sniper 係 sniper god， 我太勁啦。咦 ？yes！ 佢 AFK 或者轉緊武器企得好頂啊！應該話佢 good boy， 真係贏呢鋪就得啦。因為如果我剩低嗰兩鋪都是但任何一鋪都輸咧，咁我就攞唔到糧食啦。等陣，係有個不祥嘅預感，佢有 RPG，yes！ 我好中意用 sniper， 我係 sniper god 嚟嘅。下一個 loadout 就冇呢個咁好，但係我都中意用嘅。咦？你見唔見到左上角呢度啊？我 Eagle Training 一 join 咗，嗰個就係俾我武器組合嗰個朋友嚟㗎啦。我好憎佢，佢俾咗啲超差嘅組合我。啱啦，繼續坐喺度。好啦，我陣間揾佢一打一先。Yes！Headshot bro！ 好期待係聽日俾零食啊！嘻嘻。bro 佢又想用 RPG 去 spam 啦，不過放心啦，我今次一定 headshot 佢。我射得咗個槍啦，但係佢好似已經唔喺嗰度咯。Hello？ 咩仲見唔得佢 ？Oh my god！ 咩啊 ？bro， 佢好叻，佢好叻，我知道咧，我太勁，所以咧，嗱你喺邊啊？嗰度？所以我只怕你就係用 desert 就算啦。睇到人呢 ？Oh my god！ 佢上咗去，咁今次我有機會死啊！唔係，等陣我唔好喺呢度上去，因為佢會用 RPG 炸死我，喺嗰度上去。跟住用 sniper headshot。Hello？
，yes， 贏咗啦 ，yes。跟住咧，咁我而家對個138咧，我嘅 loadout 係呢個都唔算太差嘅 ，AR revolver knife 同埋 grenade。咁呢個 grenade 幾好用啊，因為我知道佢會喺邊度出現。3、2、1，唔中黐線。佢先用 sniper， 喺我唔得 sniper 嘅時候，佢就用 sniper， 行公平啊嘛。哦！如果係 save 都會好啲，唔知點解蔡翔咧硬係唔俾 save 火㗎。今次係我叻緊啊，唔係佢叻緊。呢就我用 revolver 會好好啊。等陣，如果我有 round shield 都好啲。好啦，如果我 knife 咧係 backstab 唔到嘅，然之後佢幾下就得 yes。如果我繼續贏就搞掂晒。3、2、1，係咯。OK， 50血，佢得返100血啫。Oh my god， 佢中我 AR 唔係啊嘛？我等陣點解佢 AR 為之得咁勁嘅？我想問。好煩呢個人仔 ，bro。如果有 medikit 就好啊。其實佢係俾我講 grenade 或者 medikit 嘅，所以我可以用 medikit 都得㗎。Hello？ 係啊，仲用 save 係幾好啊。bro。我好想試下 backstab 佢啊。Oh bro， 我哋算啦，唔 backstab 啦，我贏咗先講。bro， 我得放4血咋 ，one shot 㗎而家係。Oh my god， 佢用咗 save 嘅，佢好勁啊！好勁啊！好勁啊！好勁！哇！好煩啊佢。Yes， 贏咗。我都希望贏晒佢啦。Oh my god！ 哦 ，OK。佢有個 freeze ray skin 都幾好。繼續 headshot 多一次，係 one shot 㗎。Yes！revolver 真係太勁啦，多謝蔡翔呢個 revolver 咯。咦，走咗之後我贏咗咯，哈哈！好啦，咁蔡翔喺邊度咧？其實睇先。好啦，咁我今次 video 咧就完啦，咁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 拜拜。